大家好，我係小琪啊！哇，好耐冇見大家啦，我都匿埋咗好耐啦。咁但係呢，近排我見到 Division 竟然出翻手機遊戲兼電腦遊戲，咁跟住呢，作為路痴嘅小琪嚟講呢，喺 Division 裏邊永遠都蕩失路嘅。咁但係呢，我又揾到一條幾好每日執嘢嘅路線喎，咁而家想介紹下俾大家睇下大家有冇見到更好嘅路線啦。咁但係我都推薦呢條路線俾大家執嘅。咁我哋今日開始嘅地方呢，就喺翻紐約市行動基地呢個位嘅，係啦。跟住之後我哋就開始出發啦。行動基地後面會有一個箱啦，跟住我哋行落翻啲一個好似係巴士站嘅嘢，上面又會有個箱噶咯。唔使擔心蕩失路啊！今次我哋主要其實今次係會係圍繞住成個行動基地度行一次，咁就會係最簡單去到每日執到最多嘢嘅日子啦。咁我都唔知大家會唔會 offline 之前執個圈都會好啲啦。咁我哋前面門口執完啦，咁我哋就要行過去右手邊呢邊，就又有個箱啦。我身上太多嘢添，唔緊要啦。好，咁我哋繼續行啦。咁我哋呢度會見到個 Echo 啦，沿住 Echo 向前行先，唔好理個 Echo 住。欄裏邊會有兩個箱嘅。呢度係因為我執得太多次啦，咁佢就係啦，每日你見到每日都會執噶啦。好，跟住出面又有個箱。呢條路線點解推薦俾大家呢？係因為見到好多濕碎嘢，其實我哋打任務未必出啊。咁所以呢，就有一日比較迷茫嘅時間喺度行下行下，就行出呢條好多嘢執嘅路線啦。係啦，咁而家我哋就會喺翻前面翻返轉頭，嗱，沿翻個 Echo 轉右，咁就容易記㗎啦。繼續向前行，我哋係啦。原來你執得多呢，越嚟越多綠色光線呢，你就會越容易行㗎啦。呢條路係啦，我哋會執到好多唔同嘅作業嗰個擺喺裝備上面嗰啲配件啦。普通嘅配件你都會留啊。頭先佢幫我裝咗嘢添，唔緊要咯。好，跟住之後呢度會有營地裏邊會有個箱啦。呢度複雜少少啦，營地後面會有個箱嘅。之後再去營地欄前面都會再有多個箱嘅。好，係啦，我又係滿晒，唔緊要，我哋繼續跑住先，為咗大家觀眾着想。好，呢度又會有個箱啦。我哋行呢條路線係充滿住好多唔同嘅箱嘅，你越行越多呢，咁就會越嚟越多箱行噶啦。基本上我本身就有擔心過更新完之後呢，嗰個箱呢會唔會唔見咗呢？咁結果好彩啦，我哋冇唔見到嘅，係啦，所以我哋就繼續行啦。好，貨櫃車後面仲會多一個啦。咁可能有陣時我會走漏眼嘅，但係盡量都係喺呢啲地方度徘徊啦。咁佢就會已經其實嗱，呢條路線已經基本上就已經有成6、7、8個箱喺度噶啦。好，跟住閘裏邊呢度又有啦。
度有多兩個，好，繼續打斜行啦。我哋呢度商店裏邊會有多兩個細箱嘅，咁中意執就執咯，唔中意執嘅話就都可以忽略嘅。但係呢啲嘢越錢呢家嘢就越多越好噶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哋繼續啦。好啦，行完商店之後，商店對面其實仲有個位係啦，呢一間店上面仍然都會仲有幾個箱可以執嘅，裏邊就有細箱啦。你見到佢都會出咗好多模組出嚟嘅。其實呢度呢條路主要執嘅係模組同埋武器嗰啲配件，嗰啲配件嘅。咁好啦，咁呢條街基本上執完啦。咁我哋就係圍住個呢個位置係啦，呢度會行咗一個圈啦。行咗一個圈之後，我哋就會落去遠啲嘅位置。咁呢條都係好行啲嘅路線嚟嘅。咁我哋就會再落埋去啦。咁如果你覺得嗰度已經足夠嘅話，咁你就可以唔使落去嘅。咁但係做人會貪心噶嘛，貪心所以行埋佢啦。係啦，咁我哋就會呢度營地裏邊有一個啦。之後我哋繼續行啦。呢度又有個箱啦，大箱。行過咗路，唔緊要，我哋行返轉頭，係啦，呢度轉彎又會有武器箱拎啦。好，係啦，繼續行。咁我哋基本上 keep 住係喺呢個位置兜個圈咁樣返嚟嘅。沿路都好多嘢執啦，呢度係啦，又會有個箱啦。基本上呢條街都好多嘢執。嗱，點解我要上去呢？呢度係咪呢度？係啦，呢度會有個鳳凰箱嘅。咁因為介於我之前已經執咗啦，咁唔緊要，爬上去都俾大家睇下。係啦，呢啲箱呢，執咗一次之後就冇噶啦，基本上係啦。我哋落返去啦。好，呢度下面會有一個箱，跟住打斜上去，你會見到第二條樓梯，再上去，上面會見到多一個箱嘅。同埋有時候呢，其實 Ubisoft 有個習性啦，唔係應該話 Division 有個習性啦。Division 其實有個習性就會係，通常佢將啲箱都擺喺啲公園嘅位置嘅，係真嘅，好有趣嘅佢哋。所以有時候我都會行下公園，當散步咯，跟住就會執咗好多嘢噶啦。嗱，又有啦，呢度可以搜掠一下，係啦，呢度會有唔同嘅小件啦。係啦，間唔時都會有人出嚟嘅添，係啦，唔緊要。好，跟住係啦，我唔知佢發生咩事。好啦，唔緊要。好，我哋繼續。跟住門口出面呢度會有個箱啦。係啦，沿路其實你每日如果重複咁樣執法呢，其實都唔少嘢㗎，錢都會慢慢儲起來。咁所以大家加油啦！呢啲係多隨小補嘅啫，係啦，有出作業系統啦，呢啲通常會成日都會嗱，呢度呢條街又係啦，上裏邊會再有一個箱啦。所以如果你話比較好執嘅路線係呢兩條啦，咁其他都係分散啲嘅，其他都係沿途見到停車場啊，我覺得我都會入去望下有冇嘅，因為 Ubisoft 好中意將嗰啲嘢擺喺嗰度嘅，係啦。咁基本上如果每日最簡單嘅路線執拾呢，就係呢度咁多啦。每日花5分鐘、10分鐘，係啦，你行得慢嘅就10分鐘散下步啦。如果你行得快嘅話，基本上其實5分鐘就已經係攞完晒好大部分嘅箱㗎啦。
咁今日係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啊！希望之後大家會更加多人支援我哋呢啲我呢個廢柴特工，我呢個係啦，我呢個係化工，係啦，跟住你沿路翻嚟其實都係你沿路喺呢邊散步嘅話，其實你都會見到好多箱嘅。不過我就唔建議每日行咯，你得閒就行咯呢啲。係啦，主要係後面兩條路線呢，唔係即係頭先前面講嘅兩條路線呢，係比較順腳啲嘅，唔使特登去揾。如果不然呢，你就會要周圍行街呢，就會花好多時間。咁前面嗰兩條路線其實都足夠噶啦，每日如果你每日都執到嘅話，佢基本上暫時嚟講啲箱我見好似係應該都係每日即係個商牌一重開嘅時候就會再重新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執多啲靚嘢啦，好，多謝大家。